點樣咩叫做乳癌咧？乳癌就另一件事啦，即係當你係食咗太多嘅雌激素，太多嘅動物嘅雌激素，譬如係海膽啦，唔係膽嚟嘅，係個性器官嚟嘅。譬如你食咗太多嘅動物雌激素咧，咁咧呢個咧就會引起嗰個乳型連接素嘅，所以咧就係食嗰啲雌激素嘅食物，動物嘅雌激素嘅物咧，譬如話海膽啊、蟹子、魚子、蝦子啊、蟹膏、蟹黃。嗰個雞蛋黃啊，嗰啲都可以刺激嗰個乳型連接素咧，所以好多時咧就會出問題噶咁。咁所以會想少睡片刻嘅，但係呢個滿足素咧，亦都可以增加，會激活呢個乳型連接素嘅。所以咧就有癌嗰陣時咧，我建議你唔好食得好飽啊。咁食太多水果咧又唔好咧，個果糖變成葡萄糖啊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建議咧有癌嗰陣時就唔好食啦。